嘉嘉，聽日食完飯有咩做啊？屙屎。屙完屎嚟睇叔叔做主角，你話幾開心咧？嗱，最緊要叫埋爹哋媽咪一齊嚟睇啊！如果佢哋唔嚟咧，你就喊扭計，周圍濺口水，濺到佢哋嚟為止，咁就乖啦。我錫晒嘉嘉啊！Hello，我喺邊？冇啊，我出去行下啫嘛。行下又嚟咗機場咁樣，然後無端端又買咗機票，然後無端端又拎咗篋喺手喎，又唔多覺咁樣。既然係咁樣啦，唯有去轉日本咯，唔係點啫？前日先飛完10幾個鐘，新平咁大掣都未試過飛得咁頻繁啦，唔知以為真係好忙。我又飛啦！咁樣咯，好啦，講咗咁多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指定值啊！嚟，你先。今日も JR 西日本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1 hour later. A few moments later. 去 Second Street 真係好嘥時間，因為咧要喺嗰度尋寶啊！依度又有間 Second Street， 依間係買取嘅啫係嘛？咦有嘢睇喎呢度！我琴日先喺 Second Street 度買咗個袋㗎嘛，正啊 ！ALD， 哇真係唔去美國都買到嘅嘢，有冇話？勁開心。衰，爭啲料啦，賴嘢咯咁樣，行翻轉頭都有嘅，估你唔到啦係嘛？咁啊賴嘢㗎啦，好彩唔係咩車嘢，收皮咯，已收皮，所以有時出街唔好咁 high 爬啦。
要慳翻啲電先，因為我今次冇帶尿袋過嚟，一搭飛機又要依樣嗰樣咁樣咯，咁我索性買喺7度借嗰啲行動充電，我充2個鐘都係500嘢，買個尿袋最平3000yen，喺香港唔使用尿袋，翻加拿大更加唔使用。Ice coffee 啦，使講嘢咩？如果聽日我唔見你哋咧，你嘅下場就會同呢個公仔一樣。聽唔聽到？